兩個人大光燈。唔係啊，你個 size 你係。但係你係咪諗住今日成晚都戴住呢個 Gucci 嘅口罩啊？你啱啊，咁大張咁個大鹽單照頭上喎，好多人用。雙十 Hello， 一，大家好。大家好。又係到我呢條光棍節啊！光棍節你入鏡先，做乜仲唔入鏡嗨，啫？大家好。哎呀，死啦！爸爸咧唔舒服啊，原來係啊，點算啊？冇大姨丈嚟咗咧。黐線。誒，大姨丈嚟，你有冇大姨媽知啱睇先啊？有。哦。嗱好啦，咁樣咧今日咧就嚟到咧雙十一啦。咁啊爸爸咧好正地咧喺韓國咧，從韓國遠道咧飛嚟香港咧，第一次咧上我咧 Momo 呢個台。Hello， 嗱 Yeah 雙十一嘅優惠啊，Momo 咧出咗 WhatsApp group 之後咧，麻煩 send 啲 banner 出嚟啦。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好多產品，但係咧。我哋咧就你見到佢啦，得翻半條人命啦！翻嚟香港唔知係咪食得太多三餸飯燒鵝，三餸飯。我唔信啦，台都送燒鵝俾你，你每一個台食一隻燒鵝都幾係兩嘢。餸飯，我食燒鵝最飯。係啦，食燒鵝咁咧，搞到佢咧就屙嘔肚痛，係啦，咁就屙咗2日。咁你越嚟越瘦啦，你而家又食完嗰啲去遊園啦，跟住又屙啦。係啦，仲要着名牌啦，咁幾靚仔近排而家。好邊個名牌係着名牌衫啊，越嚟越有型啦。係啦，口罩都咁有型啦，而家。你嗰日翻我整隻勁嘅，你食完之後一個月瘦咗，我就係叫4.5 kg，唔知你哋點解啦？原來我呢個喺度啊，包我個檸檬水。哦，你揾得快。我要好似話嘉咁嘅身材，仲差少少。唉，唔得，我都係。哎呀，你知唔知啊，爸爸好辛苦啊，做 live，你知唔知啊？成日日要講，我啱啱就係喉嚨痛啦。仲辛苦過乜咁嘅？係啊，真係，唉，好辛苦。俾得嘢你行下先啦。咩嘢啊？好嘢㗎。咩嚟？有喉糖佢啊嘛，韓國你㗎。講，你講，俾粒嘢你食，得唔得我俾你咪食。 ？Hello，入嚟同我 say hello 好冇？入嚟同我 say 個 hello 先，等我今日我唔記得攞另外個電話，我唔知邊個人入嚟。Hi，Hello Connie，Hello， 嗱入嚟同我 say 個 hello 先，等我知道你入咗嚟，報道先，報道。嗱我係邊個？到咗，到，嗱唔該隻到字，到咗嘅話。邊個啊？先hello先要派禮物先啦。你要派禮物，開始要派禮物，我要知道邊個到咗先啊！今日咧產品實在誇張地多啊嚇！買啦。 70幾個 SKU， 70幾個產品，係啦 ，Fanny 到咗 ，Hi 到，嗱寫到字先。今日真係嘅，快靚正好冇？因為咧Jackie 你好，嗱我哋今日咧好似嗰啲上車嗰啲咧快㗎 ，Kenny，Hi Kenny，Randy 到係啦，到，好啦，到話俾我聽到咗先。到，非常到。咩嚟㗎？電話咁有型嘅呢個聲，好得意啊呢個聲唔，知邊個嘅都唔係我嘅，係咩？我喺度揾。好得意啊呢個聲，好過癮啊！Hello Jovita，係啦入嚟啦，係啦 OK，咁樣咧我哋到，講咗到字先，有邊個入咗嚟要到啊吓？俾我知道你哋兩個夠晒撇啦 ，and hello，差少少，你唔係你真係瘦咗好多啊嘛。你仲要曲線喎，你曲線未夠，你曲線大。係啊，好啦，嗱，到我要報道嚇，子希到咗啦 ，OK， 仲有邊個到咗 ？Cindy 到咗 ，Ann 到咗，冇錯，收到你哋啲到咧，我個人真係比較心都定啲啦嘛，因為今日雙11咧，即係咧，我驚我哋冇人睇。你冇人睇你㗎啦，嘉嘉，冇人睇，好直接。你冇，佢好直接佢，好傷我心啊！嘉嘉你冇人睇㗎啦，今晚個台都咧落好多廣告啊！你落咁少廣告唔使知㗎啦，有人睇你啦。今日人哋搏命㗎，我哋好似講嗰戰火嗰度。係啦，期待已久。你唔係啊，我哋都好多 fans 到咗，而家。因為今日嗰啲人個個都係點講搏命咁拉人。個個都開雙11㗎啦，咁但係我有爸爸。個個都話你要撐我哋，今日有冇人撐我哋啊？有冇人撐我哋先？揾隻腳撐啊！有冇人撐我先？女寶寶係啦，我姑姐都嚟咗，爸爸 ，hello， 係啦，你唔好走啦，入到嚟唔好走啦。揾隻腳撐下都好啦。係啦，揾隻腳撐下啦，因為咧第一啦，其實我知唔知我第一次做雙11咋？前幾年咧。我知第一次俾咗我啦。俾咗，係俾咗你啊！
真係咧，因為點解咧？知唔知爸爸點解咧？因為咧，我唔敢啊。我都唔敢啊。第一，我嗰啲即係如果我揾唔到一啲好正嘅課，上年我係冇做㗎，我真係冇做，我寧願避開啦。因為咧，我知道成日個台都會開 live 㗎啦嘛。佢心諗，哇咁個台都開 live 咁抵喎，即係要有啲嘢咁抵我先可以做到㗎。個個都要平，即係冚人咧，嗰陣時撐我哋啲，唔知有冇人。有話撐下你啊，一腳撐開你啊！一腳撐都好啦，都好對我撐㗎嘛。係啦 ，Irene，hello， 好啦，咁咧跟住咧。咁啊，今次咧，咁啊，爸爸就哇，佢竟然係由韓國嚟到香港同我做雙11，我真係兩反應啦，係咪先啊？我都揾住佢撐你啦，係咪先？係咯，我都兩反應啦，點知你原來得翻半條人命，原來佢今日嗰條命我都要撐你，你仲想點啫？啊，未死得我都要撐你。你死得都要撐我，冇錯啦！你知我嗱真係係咪先咯？我要養妻養兒活女，係啦，養兒活女嘅，係啦。Hello， 阿虎 ，Hello，Pinky， 係 Yoyo， 唔得，幫你分享先咗先。哎呀，太愛你啦，Yoyo。唔會啊，幫我哋分享下。今日我哋唔好咁，肯定衰就衰硬啦，唔好衰得咁丟架嘅。你唔可以咁樣㗎。衰得兩分錢。嗱，好啦，錄緊啲咯，咪。好嗱，爸爸雙11，我哋嘅關鍵字。冇啦。我哋響嗰啲幫我哋分享下，都冇咁衰啦。幫我哋分享下，我哋分享到抽20分先啦。20分，咁快啊！20分啊！20分定10分？10分。20分抽啊！唉，反正10包喎。每人10包啊，唔係1包啊？梗係每人10包唔得咁樣，每人10包抽5份咯，50包。5份啦，咁我哋一陣間再抽得唔得啊？ 10包啊！喂，你知唔知10包即係幾多？呢個係3秒鐘唔係1。3秒鐘。10包咪30秒咯。人哋一支正裝先60秒，你知抽咗半支俾人啊！咁你雙11就係抵㗎啦！我人哋抽一片咁抽，你一次抽10包。一片面咁一個人攞住一片咁，你諗下佢個心係點樣咧？我嘅心又點樣咧？你諗住人哋嘅心，我嘅心又點樣咧？啊！我頭先佢話雖然我年紀大，佢話有100包俾大家抽，咁我就即刻話啦，每人10片啦，係咪先啊？咪抽5個，每人10片先，晏啲再抽每人10片，咁啊5個，咁咪100片咯。佢話每人1片喎，我咪好 lonely， 攞咗1片。即係呢個3秒唔係一次用晒㗎，你可以分2、3次用㗎。人哋嗰啲即係點講？一般啲新婆都你哋話1片定10片？你哋講啦，1片定10片？你哋自己 fans 話事 ，fans 話事咯。通常啲新婆都1秒鐘㗎嘛，我呢個係3秒鐘㗎。係啦，唔好咁孤寒啊！叫我哋。算啦10片好啊 ，Ann 話。反正今日都係。你哋 hello，Andy，hello。自己揾隻個撐咗腳啦，冇所謂啦。10片啦，唔好咁多啦，人哋都話10片咯。5片啊，係5片。邊度有人講5片？我喺度上邊有寫5字啊。你係咪鬥雞啊？係喎，有人話。係真係5片。Andy 話5片。10片，10片 Natalie 話10片。嗱，投訴啊，唔係投票投訴。不如我哋玩個包剪揼嗱，係你話小妹妹啊。你講幾多片啊？我加5片啦，係咪先？嚟啊！3盤2條啊！嗱，公道啲係咪先？好驚！包剪揼啊！大家啊，唔准偷嘅嚇！好驚啊！嚟啊！1、2、3，贏咗！3盤2成，仲有2盤啊！1、2、3，冇夾埋嚟，真知冇咁真。呢真啊！我發誓冇夾過嚟㗎，我哋佢係拍戲嘅，我高手嚟嘅，佢係拍戲，我冇同佢拍，我冇同佢拍佢戲，你到底真係冇同佢夾過乜嘢嘅？係好冤枉，好冤！你俾我用下口都唔識，連撕兩口好丟架㗎嘛！男人話晒我都係男人，好心你啦，俾啲面啦，唔好做馬嘅，真係咪先啊？好啦，嗱咁樣啦，你哋識得打啦，爸爸雙11，好冇？爸爸雙11 ，OK， 係我呢啲妹王嚟㗎，我呢啲係啊。所以香港啲人猜妹叻就咁樣就猜唔到。11片啊，佢哋話雙11啊。咁11片咯，好意頭咯。唔係，你猜到唔係呢個猜翻盤，冇嘢。你出嘛？我出咩關你咩事？我出咩關你咩事啊？唔好實你出乜先啊？你諗下我出乜？嚟啦，唔好諗啦。 1、2、3。 1、2、3。
唔猜啊，你先3個唔猜啊。帶我去蒲啦。唔猜㗎。係。我哋香港啲女太太妹實。你記住，喂，大家嗱，雙11爸爸雙11要踢2位朋友啊！誒，唔好啦，今日踢3位啦，咁開心。因為咧，如果唔係，我哋真係賣唔到貨就慘啦。踢3位朋友啊，唔該。踢3位朋友，我要3位，係啦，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 唔該。真係傷心，嗱，咁都要支持下爸爸噶，係咪先？佢雖然係妹屎啊啲妹，係啦，但係我都要支持佢嘅，屎妹王啊呢個，係啊，你嗰啲無敵手嚟嘅猜拳球，啲面都俾翻拋羊下都好啦。冇啊，係啦，11片啊嗬，11片好冇？嗱，我哋抽5位先，5位11片。跟住晏啲臨完場之前再5位再11片哇每人10片10片你知唔知？10片係30ml，因為一包咧佢咧唔係嗰啲1ml裝㗎，佢每一包都有3ml㗎。如果你哋有11片嘅話係有33ml，33ml係貨裝嚟㗎啦已經。因為可能係唔同嘢啊，即係嗰11片。咁咪仲好？唔同咪仲好，有可以有面霜，有精華，有美白。咁咪唔爸爸即係燒我食到你暈暈頓頓啊！我都暈頓咗。係啊，佢食完之後燒我暈暈頓頓啊！冇陰功啊！而家啲男人面就唔俾啊！我想唔係喂，我想贏你㗎，我想輸㗎，但係冇辦法啊！你又唔俾我贏，你又唔俾我輸。我都想，喂，踢人喎，踢人啊要，踢人。嗱，因為我即刻嚟嘅嘢就已經炸機㗎啦，咁麻煩咧，唔好理我講咁多，我而家俾多3分鐘大家踢，好冇？嗱，3分鐘大家踢人，公開分享 like and share， 因為之後咧第一樣嘢已經炸機，所以我唔想你哋咧喺炸機嘅時候咧又要打關鍵字啊，咁而家咧我嗱快，我俾多2分鐘你哋大家打關鍵字，嗱真係嘅，記住踢3位朋友啊嚇，如果唔係咧。電腦 search 唔到你哋嘅，因為我哋打落段電腦係要你要踢3位朋友嘅，先可以入咗我哋抽獎庫喺度嘅。男人都黑㗎。咩啊？唔係你知唔知我想輸㗎頭先，爸爸。得啦，我知㗎。我想輸㗎，輸唔到啊！你知唔知好辛苦啊？輸得好辛苦。你輸唔輸啊？我輸得好辛苦啊！我輸得起得啦。我贏得好辛苦啊！我知你好辛苦，你自己。我贏得好辛苦啊！啊，真係。Alan 係啊，有冇踢人啊？你哋？公開分享喎，仲要公開分享喎！如果你哋唔公開分享咧，又係 read 唔到你哋㗎嚇。Alan 踢咗人啦，見到啦。Pinky 踢咗人未？正常咧，人哋踢完揼，通常會踢包㗎嘛，包剪揼啊嘛。我今日計咪，我踢完揼，我踢剪都應該用㗎啦，係咪先？你慢慢今晚翻去攝高枕頭，你再自己喺度反思下，你究竟輸咗啲咩？冇乜理由。嗰部一齊我哋睇下，唔好理。我唔會話俾你聽，我點解會贏嘅。好啦，嗱，唔識分享，嗱，你喺咧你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見到一個 share， 下面有個 share 或者個分享個字嘅，跟住你就撳分享，咁分享咧就分享咗去你本身個 Facebook page 嘅，但係你記住，咁你喺你嗰度咧有3點嗰個掣咧，你撳嗰個 privacy， 你一定要咧撳咧公開分享，即係有個地球嘅咁先得嘅，明唔明白？你啦，俾多1分鐘大家 ，last 1分鐘，跟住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日嘅 live 啦嚇，而家已經8點半啦。嗱，今晚嘅嘢彈聲好冇？因為我哋有70幾樣嘢，全部都好抵，有1蚊嘅嘢啦，有11蚊嘅嘢啦，有111蚊，但係3樣嘢。即係仲要買2送1啊，買1送1啊，買1送2啊，咁樣咧真係好抵，超級大優惠嚟㗎啦今晚。所以咧，我哋就嘭聲，好多樣嘢咧，我哋就係可能1-2分鐘就完，1-2分鐘就完，1-2分鐘就完啦。因為咧，我要放佢咧，你睇下佢係啦，個樣謝到，咁我真係要放佢走㗎嘛，唔可以 keep 佢咁耐啦。12點鐘我哋就完啦，好冇？咁大家亦都唔使睇得咁辛苦。懶啦，玩咁多藉口。聽日大家又要翻工噶嘛？而家聽日唔係放假啊嘛，聽日仲要翻工啊嘛。當時唔放假嘅咩？唔放假㗎，邊度放假？國內放假咩？應該打風啊嘛。唔放假㗎。今日有冇打風啫？3號，而家1號風球都唔知有冇。唔係就掛住1號咩？係啦，嗱，好睇下先，我而家睇下人哋踢到個情況係點先嚇。好嗱，我哋踢到300個留言啦，不如好嘛？300留言，快啲！300
300留言我哋就開始 Popo 幫我撳實300留言我哋就開始公開得獎者，每人5位朋友抽5位朋友出嚟，咁就可以得到咧每人11包 Yes Level 嘅旅行裝，每一個旅行裝咧係有。分享啊，叫你三姑六婆、姨媽姑姐、叔伯兄弟，冚包都嚟提晒蟹啊！我哋啦。係啦，爸爸對我好冇信心啊！今晚佢話你家你咧今晚就陪，你只係求其做咗佢啦，你冇人睇你噶啦，人哋嗰啲落咁多廣告，哎呀你冇噶啦咁樣。我哋志在個過程嘅。係志在個過程。咁入邊咧有好多 NMN 嘅anti-aging 啦，抗皺啦、美白啦、ample 啦，有即係有面霜啦，有安瓶啦。總之隨機仲好乜都有。有美白啦，有好多嘢嘅。總之隨機每人11包。好嚟啦喎，夠未啊？我哋夠300個留言未啊？夠啦，好。出得獎名單5位，唔該，Popo。來了。嚟啦！出咗，因為啲留言好快啊，而家砰砰聲啊 ！Hello 嘉怡 ，Edith Hello， 出緊啦 ，Cam Yu， 好啦嗱，出咗睇下先嚇，等個抽獎名單先嚇，send Sharon Chan 做 Vita，Macy， 仲有咧。美好 Edith， 恭喜晒！恭喜各位，你哋每人可以得到11包嘅旅行裝。咁咧11包其實咧33 ml 咧係真係差唔多貨裝咁滯啦，有排一齊啦。好啦，嗱第一個關鍵詞，嗱大家一定要搶噶啦。嗱呢個咧其實都唔係韓國嘢嚟㗎嚇，真係唔關爸爸事嘅。即係呢個咧，呢個都係第二種定第二碼先？第二碼。冇第二種。嗱呢個咧係我咧。即係其實都要恭喜嘉嘉嘅，因為咧呢個係潔柔會出嘅一個咧全新潔柔好出名㗎。嗱大家都知道有冇聽過潔柔？有聽過潔柔紙巾啦，紙巾品牌啦，喺大陸係好大個廠嘅。咁咧全大陸咧係真係數一數二㗎啦。潔柔好多佢哋個紙巾咧係真係好靚。咁我潔柔出嗰啲衛生巾好出名㗎。係啊，你有用過嘅？我都用過嘅。紙巾啊，我冇衛生巾啊，我自細用佢哋紙巾。係啊，用佢紙巾。係啦，咁呢個咧係潔柔咧最新推出嘅安睡褲嚟嘅。咁呢個安睡褲講真啦，嘉嘉咧做咁即係呢啲安睡褲咧係一啲新嘢嚟㗎啦。咁咧其實咧我之前就未用過嘅，咁但係佢出咗之後咧，咁佢就俾咗我用啦。咁我用完之後咧係翻唔到轉頭。密林奇褲27年㗎喎。係啊，嗱翻唔到轉頭真係。因為咧，你着咗我真係第一次着哇咁舒服嘅。咁我着得唔得啊？得㗎。真㗎，即係其實一條安睡褲，咁你就真係喺經期嘅時候咧，夜晚瞓覺嗰陣時咧，一着咧，你就會真係咧，你會覺得好舒服，因為始終你又唔怕會滲漏啦，樣嘢都你會覺得，同埋佢個棉質100% 純棉，佢冇漂白過嘅，佢冇嗰啲熒光劑啊，佢冇成嘅。嗱，我可以話俾你聽，100% 係純棉啦。同埋咧，佢係吸收到去底部嘅，咁所以咧，佢好快咧就變翻好乾爽啦。小內褲嘅剪裁全部係100% 純棉，所以係非常之舒服啊！做 Vita 佢話你瘦咗啦，仲要咧佢嗰啲棉咧係好犀利嘅喎，喺35度中緯嘅地區，跟住咧係用日照4431個小時嘅純棉。所以咧，嗰啲純棉咧係唔會添加熒光劑啦、漂白劑啦，唔會有甲醛啦、不含甲醛啦，表面不添任何咧嘅化纖維嘅成分嘅，同埋咧佢嗰啲技術咧係唔會殘留喺嗰個安睡褲嘅表面咧係吸咗入去嘅，係好乾爽嘅。咁我係用過，用咗一段時間咧，跟住我先至做，因為咧點解？因為佢哋好好啊。嗱，潔柔呢一個嘅 Doremi 叫做多雷蜜嘅一個咧安睡褲，呢個係2片裝，咁佢哋咧嚟緊咧就會俾我哋摸正式上架嘅，所以我喺度宣布咧，其實咧喺香港咧，我哋係第一個地方咧可以係上架潔柔嘅安睡褲嘅，係咪要影相啊？你想？呢個男人做唔做到嘅啊？咩事？點解啊？
佢 set 錯咗啲嘢，個廣告咯，要再重新 set 過。要由頭再開嘅喎。係啊。嚇咁麻煩？就係我哋送都送嘅。唔可以再咩？會冇咁好效果咯。咁點啊？我對我哋打擊好大嘅喎。對我哋打擊好大嘅喎，而家咁多留言。我哋唔好理佢啦。係咯，你諗先，唔好理佢。而家都咁多人啦。我哋第一次出咗嚟啦。係咯。好，唔好理啦，我哋應該繼續啦，好冇？唔好理啦，因為而家都咁多人啦，係咪啊？我哋跟住，你真係停咗個廣告先啊。跟住我哋係啦。我都做到落過180先一零。係啦，嗱咁喂，咁我嘅嗰個嗱波波啊，咁呢個關鍵字喺邊度啊？咦，我頭先黐住咗，係咪甩咗啊？有2包啊，係咪啊？我喺度。咁係咪個 size 係得呢一隻嘅 size？ 係啊。好啦，嗱咁咧呢一個咧，其實我家姐係真係着過，我同我女都有着嘅，係真係好正，同埋咧佢係唔會覺得好厚啦，好通氣啦，真係好透氣啦，成個包住個 pat 包係好真係好舒服。你拆一過嚟，準備拆過嚟摸下。我真係試啊！跟住我都着唔着得落？360度全方位防漏係唔會漏嘅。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你有冇大家試過安睡褲啊？嗱，冇試過嘅咧，今日真係好抵。我都着得落應該。今日真係好抵。今日大家準備好你嘅手指未？爸爸 fit 咗好多，着唔到，就係而家 fit 咗先着到啊 ！Hello， 嗱呢個安睡褲一包入邊有2條，見唔見到個價錢啊？俾你見到添。嗱，今日我哋最多可以買幾多個？3包。價錢係幾多？俾你睇下個價錢係幾多？有冇試過？141蚊。幾多錢？111蚊，送幾多錢？一日啊嘛。幾多錢？我送11蚊。11蚊。11蚊。幾多錢？大家估下幾多錢？11蚊。幾多錢？11蚊。哇！1蚊一袋咧係有2塊喺入邊嘅。2塊，我務求係大家要試下，未試過安睡褲係咪好絕啊 ？Cat 勁唔勁？喂，勁唔勁？喂，點得送11跟11蚊先襯翻個節日啊？唔得，我要再平啲。喂，你包唔包圍？最緊要大家見唔見到？包郵俾你哋睇。哇，今日幾多錢包郵啊？波波？388。你買1蚊。388包郵，嗱，大家對住見唔見到佢嘅結油啊？係100% 純棉，不致敏，冇熒光劑，冇 chemical。係佢啲棉咧，仲要係咧喺嗰個緯度35度嘅緯度嗰度咧，係曬日光曬去4000幾個鐘頭，係冇添加任何嘢嘅。1蚊2片。1蚊2片，咪仲5毫紙1片。係啦，喺個中緯度啊，係真係咧4431個小時日照啲棉嘅，跟住仲要咧係咧不含甲醛啦。免塵不添加化纖成分。咁我都要介紹佢幾好用噶嘛，真係好用啊！嚟啦！嗱，今日雙11優惠，一包入邊有2片，每人限購3包。其實已經打開俾人嘅，睇下條乜褲。係喎，嚟啊，打開啊！我着啊！嗱，我先打開佢一包。我着啊！打開咪打開佢咯。我着得嘛？嗱，係咁樣嘅，入邊一包啦。跟住咧，打開咪打開咯。咁大塊大姨媽紙嘅，未見過係嘛？未見過啊！係安睡褲啊，係一個咧純棉嘅安睡褲。好似 BB 褲咁嘅。係啦，咁樣咧，佢係咧真係咧好有彈性啦。跟住咧，佢咧係今日攞嚟俾你攞翻屋企着。呢條褲咁靚，我着得啦。全部100% 純棉係好舒服。我着咗上去嗰時咧，我係覺得自己咧係好似冇着任何嘢㗎嘛，舒服個底褲。所有女人唔識着底褲咯。係啊，係舒服個底褲，真係舒服個底褲。你信我，尤其是嚟緊冬天，真係舒服個底褲，係完全唔會漏嘅。你着你哋。好啦，出關鍵字啦，唔該。嗱，限量100包，你哋自己打關鍵字 A79，你可以打 A79+3。A79+3 3蚊。其實呢啲咁嘅一次性褲，唔好話換褲啦。去旅行好方便喎，好方便啊！哦，係啊，你急尿拉上去，唔係我冇啲朋友。快啲打啦，OK。
A79加3，你哋可以加3 ，A79加3，呢個已經夠做咩？呢個已經夠做啊！你講咩嘢？呢個已經夠啦，粗仔夠啦。嗱，100包嚇，100包嘅啫 ，OK。依家數睇就買呢個算啦，佢就夠做嘅。係啦 ，A79加3，喂 ，Natalie 你打乜嘢啊？你打咁多數目字出嚟做乜嘢？嗱，狂打啦，因為100包啫，真係100包。咁你哋咧自己打啦嚇，3蚊嘅啫，其實加埋已經。Natalie 你唔使打咁多數目字啊，做乜打咁多數目字啊 ？A79加3就得噶啦，係啦。冇啦嘛，100包呢邊有啊？狂打啦！即係30個包已經係90包係喎。呢款 M 褲，你講乜嘢？咩 M 褲唔係 M 巾係嘛？同款 M 褲，咩叫同款 M 褲啊？咩叫同咩啊？係加同款啊！哦，係啊，加同款啊，升級款啊，係啊，升級款啊。加同款啊！我 size 都唔差。爸爸咁邪喎，唔係我而家送俾爸爸，中碼嚟㗎，中至大碼其實咧真係唔怕㗎，中至大碼係 OK 啊，中至大碼係 OK。即係明黑我着唔落咁樣之下㗎。你唔係諗住着係咪啊？我 size 都唔係好 tight 啊，係咪先？度下咯，我驚啊嗱，得㗎喎。係啊，嗱，你哋想買多啲翻屋企咧，嗱，唔叫你哋啲 friend 幫你哋入貨。咁大條，但係我做唔到。係啦，因為咧真係每個人買3包嘅啫，其實3蚊有6片啊，大佬，史上最平。同埋咧，因為今次咧係恭喜晒，好有彈性喎，好有彈性，好舒服。我包保你哋着完咧，翻唔到轉頭，我真係翻唔到轉頭㗎。我都着得你知唔知我第一次着咧，我就哇好舒服啊！我淨係哇真係好舒服，你講翻覺得好舒服，係啦，係好大條嘅，好有彈性嘅，好舒服，唔會漏嘅，成晚你真係會好舒服。跟住咧，你係翻唔到轉頭，真係翻唔到轉頭。真係嘅，你信我。冇啦，啲拜條正。好啦，阿 Popo 倒數啦，冇拎彈出嚟，係咪冇晒啦？有20條。仲有20條，你再打多次，係啦。未顯示啊？呢個時候你。可能未顯示得太快啦，你哋打得等一等啊，可能。30份都冇晒啦。係啦，每人限購3條啊嚇，每人限購3條。契爸，你買俾韓國老婆着喎。我冇老婆啦，唔着啦。平過紙底褲，係啊，今日真係平過紙底褲，因為咧今日咧亦都係慶祝咧潔柔佢哋嘅 Doremi 嘅安睡褲係俾我哋家俾摸去上架嘅。咁樣即係以後你哋如果着得係舒服，你哋中意嘅話，都可以嚟翻摸度買嘅。超明係紅色嘅，佢冇出紅色咧，就紅色嘅。我送條俾你。咁咧當然啦，你哋第時下次買嘅話咧，咁啊唔係呢個價錢噶啦，咁當然啦都會係平過你出邊街買出邊嘅牌子噶啦，一定係平啲噶啦，咁你信我係啦。哇，你買一條就加2，係啦 A79加3嚇，呢個1蚊，即係你3蚊你有3包，3蚊3包。咁今日咧我哋好平嘅啫，今日我哋嘅。因為阿 Popo 咧，咁我開頭都話，不如800蚊免運費啦。Popo 話唔好啦，香港爸爸啲貨喺晒度。佢買一條啱啱好喎，100包啊嘛。係啊。3得99啊嘛，佢買一條先夠100包。咁啊，嗰包送俾你咯。有一個買1包啊嘛，啱啱好。係喎。XXL 着唔着到？咁應該唔得 M 到 L 喎，M 到 L 喎，未必得喎。你都可以買嚟試下嘅，1蚊啫嘛，你咪買嚟試下啱唔啱咯？係咪先？係啦。好啦，狂打啊吓！好啦，就嚟冇噶啦，得翻10零包，好啦，走啦。已經冇噶啦。冇啦。嗱，總之咧，以後你哋着得好、着得舒服嘅話，翻嚟摸度買，我哋會上架俾你哋買嘅 ，OK， 好冇？奶都奶啦。嗱呢個真係一定要買啊吓，基本上係送俾你哋噶啦，即係3蚊。喂，頭先抽獎都要1蚊換購啦，獎品。認真嘅，我啲包貴過佢好多啊。咪咯。我啲包仲值錢過佢。咪係咯，即係真係嗱抵到爆啊呢個 ，OK 好冇嚟咯喎。喂，佢都要俾1蚊，我呢度使唔使俾1蚊？起碼俾11蚊啦。你嗰度又係1蚊，呢個又係1蚊，係啦。我食過11片，佢得2片。抵唔抵先？抵唔抵？佢得2片，我食晒1片啊。咦，Yes 回啲，打韓文啊，係咪啊肥仔啊？邊個啊？係啊，叫日招啊。佢講咩啊？我唔識睇韓文啊。佢講咩啊？佢講乜嘢啊？佢講咩？我睇唔到呢度。佢講咩啊？肥嘟嘟啊！嘟嘟啊！佢講乜嘢？肥嘟嘟。佢話我好靚仔㗎，佢話我哋嘅老闆好靚仔。子俊啊，係唔可以買到5包嘅咧，每人限購3包㗎咋。
你老實我靚仔係人都知㗎啦，肥嘟嘟你日招得翻去啦。好啦，冇啦 ，OK， 完咗，好，再嚟。呢包送俾你。肥嘟嘟你要唔要啊？邊個呀？我覺得啲嘅。필요해요? 형, 괜찮아요. 다 써봐. 형, 필요한 거 있어? 싸줄게. 1块钱。1块钱2条，2包没呀？1包里面有2条哦。佢주세요.要啊。一包有2条，你可以買3包，3块錢，你有6條。100包冇晒啦。好啦，走啦，好，爸爸到你啦，有啲咩嘢？所以啊，有冇呢個咁抵？你嗰啲咁香㗎？係。揾啲好嘢俾你玩啊！好。1 2 3係。4 5。咩嚟㗎？好嘢嘅，一時心做一支。呢度。3隻咩嚟㗎？呢80 ml 嘅香片。hand cream 80 ml 嘅 hand cream。呢支精華護手霜。冇晒拎啊！冇晒啦，對唔住。過去咗㗎啦，大家係會啲啦。係。好唔好？係，見唔見到？好，嗱，你嘅介紹。呢個係精華護手霜，係80 ml。我同你講，每一支唔係出邊啲50 ml，有我哋好多隻味道。嗱，有人咧CK 有人咧喺度話咧，我賣假嘢。好啦，我想同大家講。嗱，點解咁講咧？因為而家市面上真係好多人咧係 cap 住攞咗我啲片啊，攞咗我啲片去做一啲假貨，然之後咧，你有冇睇過？係啊，好多人唔知我。你一個朋友啦，肥媽都有。唔係肥媽都有，要我識嗰啲接貨支大啲㗎，都有人攞佢嘅號，即係整個假號出嚟去呃人啊。係，所以咧嗱，唔關我事㗎嚇 ，CKY 唔關我事，係因為咧真係而家好多不法商人係攞咗我哋嗰啲片，好似而家咁，可能呢度有5支 cream， 佢就將啲5支 cream， 哇！依家唔係我講，我知道出邊啲電腦 AI 科技啊。係啊，好驚啊！一把聲一模一樣，係啊，個樣一模一樣，開節 live。看到賣直播，係啊，同你一模一樣，話其實都科技，我認真㗎。係，雖然科技發達，真係唔關我事。科技發達又好又唔好，即係好似你嗰啲出邊咧詐騙犯就咁樣。你知唔知以前早10年前啊？你知唔知咩 QQ 視頻啊？我朋友俾人呃咗都係咁樣啊。佢真係佢把聲紅個視頻打俾佢老婆，叫佢老婆匯10萬蚊。哦，係啊，所以我真係好驚㗎。10年前已經咁犀利，依家仲用 AI 科技。將你嘅樣同你把聲攞嚟賣嘢啊！咁所以咧，真係我嗱呢件事我真係好唔開心，因為咧我真係投訴無門，我都唔知點算。即係阿 Popo 話，不如你報東張啦咁樣，即係叫我報東張啊！阿肥媽都俾人啦。係啦，好多藝人，其實藝人啊，唔知點解特別想用藝人嚟嘅片段咧嚟做。好似我唔靚仔，如果我唔係。你有㗎啦，遲早有㗎啦，你黐住我。係啦，Jackie 多謝晒你嘅信任，真係多謝你哋嘅信任，因為真係唔關我事。認真啦，我哋又唔係話做得好大，又唔係批發賣咩假嘢啊。係，記住我有個藍色 tick 嘅，記住，同埋我嘅係摸，見唔見到啊？摸，你個網頁係摸。冇用㗎，佢啲 AI 整我哋，依家摸一陣又整摸。呢度變咗咯，咪變咗咯咁樣。都係我都有人玩嘢啊。最過分咧就係有個咧係直頭攞我個名嚟做埋嗰個網店啊。係啊，冇人哋名咧，我早幾日就有個人啊攞你啲相嚟啊，佢只係接單添啊，好過分啊！依家好真係要過嗰啲人。你幫我收翻啲廣告費翻。唔係，如果再咁樣嘅話，我聽律師就幫你最後冚嘅賠償，即係韓國、香港都有肖像權㗎。係啊，唔好咁過分，攞人哋啲相，攞人哋樣去接單，冇累過人哋，即係點講？我哋直播嗰啲相片都發俾人哋，去接單係犯法㗎。Ivy 醒目咧，嗱買咁耐都冇問題，因為真係同我買啊嘛。咁好似 Jackie 話啦，喺家度買安全，大家都知道，即係如果喺我度買嘢，我哋真係做到最好為止㗎啦，真係。阿嘉同其他人一樣，因為點？多謝 Karen。佢都係嗌人嘅，如果佢賣一次啲嘢唔誠實嘅話，影響好大。係啊，其他人我仲驚過你啊！啊，你話如果佢即係點講？你叫佢有啲利潤高會俾佢賣，佢都唔敢掂。嗯，真㗎，因為好小心，因為怕人講，影響好大。佢嗰啲人哋可能講一句，佢可能起碼俾人講成100句、成1000句。咪係咯，大家要明白。係啊，唔會話為咗你嗰啲
嘢啊！係啊，所以多謝晒你哋嘅信任，同埋真係要小心。好啦，言歸正傳啦，呢啲唔知嘢點啊，爸爸？80ml 嘅香添，我俾你試下，你最中意邊隻味？嗱，有 peach 啦，有即係土味啦。呢個蜜桃成熟時，蜜桃成熟時啦。你最中意嘅味道？有蝸牛啦，有berry。呢隻味你聞下，你聞下先味好。我用過啦呢隻。好正嘅味。呢隻係簡直好似吹波膠咁嘅味道嘅。好正。係啦。而且我講依家秋冬天。幫手舉報，係啊，都唔該晒你哋幫手舉報。你話有啲人依家攞人啲假名啊，攞人啲相片啊亂發，係咪打要舉報嘅先？係。啊，冇錯。呢啲人真係殺一儆百。冇錯。好重要。嗱，呢個真係超級保濕，呢個咧係 berry 嘅味道，呢個好香嘅 berry。呢度你聞到陣味啊？係啊，好香，好似香口膠咁樣嘅香口味。嗱，有 berry 啦，有。如果你搽完之後，你啲仔仔女女。哇！乜嘢味道咁正啊？你食唔食得嘅就笑死我。係啊，真係好似食得咁樣啊！認真其實好易分，大家要小心啲。哎呀，但係真係好多，即係有時候都有好多人唔識㗎，真係好多人唔識啊！即係有時心急啊，咪佢賣得平啊咁樣。即係佢諗佢出口好平嘅咁啊，快啲俾錢啊咁樣去呃人。咁同埋你哋俾咗錢之後，我都幫唔到啊！即係我都唔知有咩嘢。冇辦法啊！你報警都冇用啊！如果係報警有用嘅話，嗰啲 KK 元祖俾人拉晒啦。係啦，咁好啦，跟住有 peach 啦、土味啦，跟住有咧蘆薈味啦，跟住仲有 collagen。collagen 呢個係叫做咩啊？呢個叫做咩？呢個叫做咩啊？呢個。石榴喎，石榴係啦，石榴你知韓國好興石榴啦。香港女士中意石榴抗氧化，係啦，抗氧化，而且對下邊啊好嘅香港話。對咩？下邊嗰啲呢個係 hand cream 嚟㗎，爸爸。你唔該你講好啲啊，呢個 hand cream 唔關下邊事。石榴唔係嗰啲嘛？係啊，石榴係啊。睇住直播落單就最放心啊，係冇錯 ，Maggie 睇住直播落單係最放心嘅。咁但係有陣時啲人以為係重播嚟㗎嘛，即係一定不停有重播。喂，佢都虛播嘅喎，啲 AI 科技話你唔得閒虛播，佢幫你虛播嘅喎。係啊，哇幾叻！嗱，記住今日咧，仲有今日咧，我哋係388蚊就免運費。隻燒鵝都唔止啲價錢，冇講啦。燒鵝梗唔止啦，買咗啦，今日。啲機票貴到阿媽唔認得，係好嚟啊！咁啊奧運點啊？搞晒各位想食到咁貴啲機票酒店。好，我哋今日到點樣賣好一支買？多謝你 Angela。冇一支買啦，我覺得會咁樣好嘅。平時賣緊30幾蚊一支。係30幾蚊一支。今日 111蚊7支，即係幾多錢一支？111 ml 㗎。而家秋冬季邊個都要護手，15蚊一支，攞嚟嗱佢有盒㗎，個盒嘢，嗱佢呢個好靚嘅包裝，攞嚟送俾人哋，15蚊一支，攞嚟送，即係點講聖誕節又好，咩日節都好，攞嚟送俾朋友。Michelle 4支唔買，我哋4片唔買，我哋淨係買3片啫 ，A79+3，係啦。即係你總之。點打啊？7支啦，佢全部都有紙盒㗎，好靚㗎，攞嚟送俾朋友一支支。哇！聖誕節好乜嘢都攞嚟送俾人。係，澳門都係，冇錯，澳門都係，總之388蚊。澳門都送咩？包郵係有盒，呢個係盒。嗱呢個 Made in Korea 㗎嚇 ，Made in Korea。全部紙盒。日期生緊200年，唔係臨期貨，大家放心。200年，好嚟啦，出曲啦嚇！嗱，你自選7支，一定要自選7支咧。我幾個盒俾你嚇，全部都有獨立包裝，每盒都有。以快打慢，嗱7支你自己打關鍵詞。即係點打造要佢可以撳溝嘅喎。任溝啊，你可以打。阿嘉嘉都撳溝，我唔撳溝㗎。大佬好專一嘅，唔會撳溝嘅，你放心嚇。嗱好啦嚟啦，大家睇唔睇到個關鍵詞？嗱呢個係西柚嘅，係咪叫西？咩西柚啊？石榴。唉都話佢都唔係，知唔知係香港嘅？嗱7支111蚊7支。有效期係幾多啊？700。有效期200年㗎。200年 ，OK 好啦，嚟咯喎，48係石咩？石榴。乜榴啊？唔係新榴，石榴。OK 49就係土，跟住咧。50就係蘆薈，51就係 berry， 52就係嗰個蝸牛係啦，你自己打嗱，記住要自己打7支嘅7支關鍵字，
係啦，請問手商幾時收到貨？嗱，今日我哋嗰啲係全部幾時收到貨？我同你講啊，我12月初，總之盡快，應該你12月中會收到貨㗎啦。總之如果發到你手上，最前你聖誕前，你全部收到貨。嗱，你哋要打7個關鍵字，因為要打7個先係111蚊7支。我12月初9中發到香港，呢度阿嘉再發俾你哋，你聖誕前乜都收到貨。係啦，你哋自己打，係啦，自己打7支，係啦，跟住咧你就或者可以你一夜譬如 A48 7支都得㗎，係啦，好似阿 Connie 咁樣啊 ，Sandy 咁你識打啦。或者你聖誕節好，一到冬天到派啦，姨媽姑姐細佬妹好。你呢個原價要幾多錢啊？原價呢個60幾蚊支咯。60幾蚊支啦，咁嚟緊咧小就 OK 得冇問題。嗱60幾蚊一支，今日15蚊一支，哇咩折頭嚟㗎？喂15蚊你認真110蚊7支喎。係。你攞俾你細路哥，即係你送俾你同學仔。茶身都得啦呢個。攞俾你同學仔啊，送啊俾你聖誕節啊，你小朋友啊，你翻學校送俾你自己。茶身都得。呢個 friend 啦。係啦，茶身都得。你買幾支即係點講？你啲仔仔女女都話俾人女女都話送翻俾啲閨蜜啲嘢。係啦，嗱你自己打關鍵字啦，總之你自己打7支嘅關鍵字，一支15蚊嘅啫，咁變咗。又靚喎，又好睇喎，又送俾朋友又好。係啊，成 set 啊，你真係愛嚟送俾朋友啊，係啊，15蚊咋？15蚊你真係買翻嚟送俾朋友啦，茶身。呢啲係唔賺錢，你買100支都賺唔到個飯翻。係啊，15蚊一支啊，等於。因為我哋成日有咁樣嘅人做，我哋就得個就字冇錢賺。係啦，波波話咁頭先嗰度點樣啊？有冇問題啊？冇我講嘢。咁點啊？而家？咪繼續咯。冇理佢啦，繼續啦。好啦。OK， 咁我都想佢知道，其實我唔係真係人嘅嘢嚟噶嘛，咁佢要喺度鬧咪叫鬧咯。但我真係唔係，可能佢見到人哋係嗰啲。喂，你哋千祈唔好打1支啊！1支係就唔到個 post 度俾你。要打7支，係啦。平俾你哋嘅，因為我想7支定個 post。係啦 ，Joey 嗰啲就啱啦，喺同一個 comment 嗰度講晒嚇。總之你點加埋7支？個着數係冇薰衣草味，係啦，冇薰衣草味嗱，講多次。呢雜果味係仲靚過薰衣草味，我哋講啊。係好香嘅雜果味，啱啦。阿 set，short 係咪啊？係啦，嗱 A 呢個咧就係紅石榴，48就係紅石榴，49就係土味。呢5隻味都好正㗎。蘆薈就係50，跟住51就係 berry，52咧就係咧嗰個 snail 或者蝸牛，係啦。咁得啱唔啱？冇錯。知道 Maggie 冇問題 ，OK 嘅我。你唔需要買7支，你買14支仲好啦。呢咁平嘅80 ml 出邊咧，即係其實50 ml。80 ml 啊！呢支係大支嘅，我講就好靚。嗱，仲有幾時到期話？200年。200年先到期啊！唔係臨期貨㗎，我好嗰陣我啲公司，即係我啲行家，你哋攞你啲批貨唔賺錢，每人俾啲1樣我。200年先到期啊！香港賠啊！我啲。俾緊師板啊，冇金錢咪就咁樣冚佢哋，每人之前我1、2樣嘢都係俾我，唔好賺我錢咁樣，我要咁賺錢，我替大家做優惠。係啦，呢啲咪叫優惠嘢嚟嘅啫。其實家呢度買嘢係唔會有假貨，大家買咁多次，你多謝你 ，I love you cat。剛入嚟係乜嘢？hand cream 咪得。喂，未得，好似係咪冇晒啦？你再試下打呢個 A79。唔係大姨媽子啦，今日唔係大姨媽子啊，大姨媽子過嘅。好啦，跟住咧呢個唔會啊，超級保濕嘅，超級保濕。好靚，一啲都唔立喎，你講超靚啊。係啦。啊，好滑，而且多謝你啊 ，Cat，I love you。Joyce King 係啦，啱啦，你哋個個打得好啱啊，全部打得好啱，係啦。總之你哋合計。合計嗱 ，Emily 唔緊要，而你去到咧臨俾錢嗰一個 page， 去到最尾俾錢個 page 咧，你就會見到個折扣優惠噶啦。因為你而家嗰個係原價啊嘛，咁但係咧你去到俾錢嗰度咧就會見到就會見到個折扣，就會係俾111噶啦。我哋冇245啊。唔係啊，爸爸，係因為咧而家佢未去到最尾嗰個 page 啊，佢俾錢去到最尾嗰個 page 咧就會見到係111蚊7支噶啦，係啦。你睇我彈完之後幾靚隻手啊！滑捋捋，又係18歲一卜卜脆，有見人愛。可以 pay me 啊！嗱，如果啱啱入嚟，阿蘇尋日你係咪第一次嚟睇我哋噶？嗱，如果第一次睇嘅話咧，
你咧可以咧好多方法俾錢嘅。你打完關鍵字就喺你個 Messenger 度會見到我哋嘅訂單啦。然之後你就入你嘅個人資料，跟住咧可以咧付款嘅方法咧有好多 Alipay 啊、WeChat Pay 啊、PayMe 啊、轉數快啊，仲有咩啊？信用卡啦，跟住可以銀行過數啦，好多嘅好多方法都可以俾錢嘅，係啦。咁跟住咧就總之今日我哋380蚊咧就免運費噶啦，係啦。跟住咧你見到嘅最尾嗰個優惠咧係最尾嗰個 page 先至會 show 咗出嚟嘅。仲有多謝晒你啊，Jovita，係啦，仲有咧你哋可以成立埋會員，做埋會員嘅 ，Popo 可以俾埋個 WhatsApp group 出嚟，可以加入我哋嘅 WhatsApp group。牛油係咩味？蝸牛係咩味道？問下先。蝸牛好舒服，佢咪係淡嗰啲淡香味。我問下先。好似嗰隻咩香水淡香。少少香水。嗰隻咩牌子嘅淡香味？花香味道嘅。淡香好舒服。花香少少嘅，好似有啲好似啊！嗰啲叫茉莉花香嘅香味，索一索，茉莉花香嘅香味，索一索，絲薑活絡。爸爸真係好可愛嘅，話你。我好多 fans 啊！你實在爸爸，爸爸好多 fans 啊！好啦，嚟到喎，走啦嗱，俾個使唔使 Popo 影相呢個？好啊，嚟啦！嚟啦！為什麼乜嘢咧？睇下先，有人問為什麼最香係邊支？哇，支支都好香，睇下你咩味。如果果味嘅咧 ，berry 係好香嘅。berry 係好香，土味又好香嘅。50仲係食保養得咁好啊！你哋喺佢啲啦。最香邊支？最香邊支啊？大佬，下次會唔會做賣美容院嘅療程？有啊。係啦。美容院嘅療程？係啊。點樣療做先？即係你講韓國美容院啊？係啊。好，嚟啦，呢度。可唔可以就咁呢度影啊？哦，好。係。嚟啦，勁，日。OK， 好，嚟。咩曲嗱？全部喺晒度嗱，俾咗最後一次你睇啦。呢個紅石榴係 A48嗱，一定要打7支啊，7支先係。7支你買嚟趁你聞過所有味，總有一款係最啱你嘅。草係 A49。但係我覺得嗰個雜果味係最香。雜果味係好香，如果你中意 A50係蘆薈，如果你係中意嗰啲咧berry 嘅味道咧，呢個係好香嘅 A51。雜果 berry 即係好似吹波膠啊，係啊。A52就係snail 蝸牛 OK 嗱 almond chow 係啦，唔緊要，你哋咧去到最，因為而家你係講緊4245咧係嗰個原價，咁你哋去到俾錢嗰頁咧，你哋唔緊要打晒啲關鍵字，去到俾錢嗰頁真係 last 嗰頁，你就會見到個折扣出翻嚟噶啦，明唔明啊？去到最尾嗰頁咧，我哋先至會見到個折扣，因為買7就係111蚊。因為如果逐支買就35蚊一支啊嘛，咁佢咪計你35蚊一支咯，係去一定要買7支，如果唔係咧就會35蚊一支。即係你撳咗7支之後，佢即刻係啦，折準你變咗141蚊。係啦，一定買7支，如果唔係佢會計你35蚊一支，但係呢個原價係60幾蚊嘅，咁就算你真係想買1支啊，因為我哋 set 嘅套裝價。係啦。如果你買1支梗唔得啦，你買8支都係。買1支咪35蚊咯，今日。即係111蚊加35蚊，你一定要7支14支咁樣買。係啦，最抵就係7支，因為7支你15蚊一支，嚟緊聖誕節送俾朋友，你啊喺周街見到地下個空間，送俾佢。我咩空間啫？我空間我未咁老好唔好啊？空間。係啦，咁你話我送俾個空間都係15蚊一支啫嘛，人哋會覺得你好有窩心啊，好窩心。真係有啲咧，有啲呢啲嘢就係擺定喺屋企，隨時隨地自己用又得。跟住咧，睇完先付款 OK， 睇完先付款，我哋會幫你 keep 24小時。嗱，上面見唔見到個走馬燈 ？hold 個 hold 24小時。總之你今日打完晒關鍵字，然之後24小時內付款就最好噶啦。OK， 不過有啲有限量嘅咧，最好咧喺我哋今日完 live 嗰陣時咧就快啲成立訂單啦。如果唔係有機會就俾人搶咗。如果人哋真係 OK 好冇？嚟啦，下一樣嘢啦。下一樣嘢嚟啦。嚟啦，買咗7支，收咁多錢，不是111蚊，111蚊係啦。都話嗱，大家講多次。而家咧，你哋打完關鍵字咧，你可能見到係245蚊，但係你要去到最尾嗰個 page 啊，即係去到最尾俾錢嗰 page，係啦，結數嗰時候先會去翻111蚊。即係你去商場買嘢嗰陣時候，你計下咁多錢，第一陣佢幫你折扣，係啦，打折之後變咗111。係啦，冇錯。好，呢個閃咗佢先。好，跟住下一樣嘢係咩啊，爸爸？抵啊嚇！我要置底嗰啲唔抵唔好攞。嗱，佢哋話爸爸就寬間係咩寬間啫啊？邊間大廈先？邊間工業大廈請我先。攞開呢啲去，係啦，攞開呢啲去。
好嗱，我總之唔抵唔買，今日其實都唔求賺錢。爸爸話我賺唔到錢㗎今日。算啦，我你知唔知我訂張機票翻嚟幾錢多？1000幾。咁貴？好貴啊！因為咩搞冇嘅？6000幾你坐 business 啊？奧運會㗎。你坐商務啊？唔係普通嘅。普通都6000幾。依家酒店嘅全部 double 啊！咁貴？全部都 double 啊！嗱，咁大家搭爸爸冇錢飛翻去家用療程，唔使去美容院，家用嗰啲療程，你想？有，一陣俾你睇。好，你啊，依個咩嚟㗎？頭先我哋嘅 Ham Cream， 依家我哋出隻靚嘅洗面俾你哋。靚嘅洗面。呢個洗面我哋以前賣咗好多。係。呢個牌子頭先個 Ham Cream 嘅牌子。頭先 Ham Cream 牌子 Doctor Home Toss。Home Toss 其實你賣過，我哋以前賣過個面膜啊，好多嘢都好好賣。係。嗰個 Toss 同我哋嗰個 AG 個牌子係個 friend 老細嘅。係。一樣好靚嘅塗料，佢響亞洲、東南亞都賣得好好嘅。呢隻洗面，我今日同佢公司攞咗個靚價俾我，係，但係有數量俾我嘅，佢俾咗幾多支我？俾咗幾支你呢個？反正冇有數量唔多噶啦，你哋打到賺到啦。係，你知唔知一支我哋依家賣緊係70幾80蚊一支？係，啊，即係認真嘅，今日呢個係紅心，呢個紅心嘅洗面，一隻紅心，一隻黃金蝸牛，黃金蝸牛入邊都唔係120 ml 嘅。而且佢呢度寫住嘅紅色呢個蝸牛成分係有1000個 ppm，1000個 ppm， 黃金成分有100個 ppm， 全部都用下靚嘢做嘅。好，呢個紅心成分都係1000個 ppm， 係全部都嚟啦。今日我78蚊支唔賣，以前買過88一支，78兩支。係，今日3支。3支？唔可以任購啊！3支112蚊。哦，即係唔可以任購，只係一係就蝸牛，一係就紅心。係。OK， 好嚟啦，嗱快，因為好多嘢。蝸牛呢個 A53 111蚊3支，即係如果你帶 A53，已經有3支嘅蝸牛洗面，黃金蝸牛洗面。喂，即係你120 ml 唔係晒支裝㗎嚇。係。120 ml 嘅洗面。A54紅心洗面一套3支。3支下，一套係3支，即係30幾蚊一支嘅洗面。幾時到貨啊，Popo？我哋12月中，中間聖誕前你哋收到，聖誕前收到。阿虎係啦，自己睇翻件事啦。我哋有幾多貨量啊？呢個冇啊，幾十支啊，打到賺到啊！我哋講啊，幾十支，我哋幾十支啫，快啲打啦！呢個喂，你哋要打，唔好打1支啊，3支啊！你係點？咩啊？一個已經3支啊，一個已經3支啦，一個已經打3支啦。110蚊俾3支嚟啊！110蚊3支啊，大佬！有咩分別？嗱，紅心同埋蝸牛有咩分別？嗱，紅心蝸牛係一種修復，黃金都係修復極好㗎。佢主打係保水修復，仲有黃金喺入邊啊！黃金我話主打好滑，入邊好嘅。跟住尾有冇濕紙巾啊？濕紙巾嗰個盤啊？把濕紙巾抹咗先。當我哋嘅紅心係抗衰老、抗氧化，係一個係好滋潤，滋潤抗即係點講？係滋潤兼抗衰老、抗氧化，特別好嘅。所以兩隻功效都係保濕，但係一隻係我哋嘅抗衰老。有咗聲咩？冇聲？點解冇聲啊？唔好嚇我啊！冇聲。蝸牛。係修復、保濕極好噶皮膚，咁就修復對我哋啲皮膚。等，聽下冇電話。頭先電話入咗。頭先有電話入啊！有電話。頭先等陣我 do not disturb 咗先。哦，係響電話。頭先響電話，唔好意思。嗱，蝸牛保濕、修復、黃金嘅修復啲皮膚，係即係好似我哋24K 嗰隻面膜啊。24幾個套裝啊，對我哋啲皮膚啊修復係特別好嘅。係黃金蝸牛主打係修復保濕，紅心係一種叫抗皺補水修復抗皺同埋補水效果。因為頭先人打電話俾我，所以冇聲。紅心抗皺紋、抗衰老、緊緻
補水。嗰隻蝸牛子彈係修復極強啊。係啦，好啦，嚟。好 ，OK， 好啦。總之111蚊3支，哇！你打53+3啊，用過下呢個醒目。嗰個洗面係人哋知靚啦，紅心洗面都係紅心唔平㗎。好嚟啦，下一個走。人哋都未打完走啊，算啦算啦。我哋今日好多嘢嘛，嗱，俾個5秒大家打 A43、A30、難得啲咁平，都俾人打多幾支真係係咁啊！真係太多嘢啦。跟住唔賺錢啊，佢唔好你咁平唔好打。太多嘢啦，我哋今晚。我明啊，佢反正都唔賺錢，你咁平。5、4、3、2、1嗱，今日全部啲嘢好平，同埋咧每一 set 我哋有限量，所以咧你哋要。嗱臨呢你平嗰啲佢哋唔使你打咁耐啦，冇錢賺嘅啫，包郵。哇，好好用啊，係啊，天豪，係啊，你知唔知買得幾支就夠包郵噶啦？你跟唔上佢哋打啦，係咪先？可以啊，可以啊。Catherine 可以，因為顯示咗運費。你咧係咪記住個地點咧？你係要 set 翻香港啊，因為有個地點嗰個位咧，你唔好走咗去美國啊。哇！美國啊，美國缺包郵係嘛？咁同埋係388蚊已經免運費㗎啦。有咩問題唔緊要嘅 ，PM 我哋後台，我哋咧一定會有專人會幫你哋解答嘅嚇。喺188嚟咗香港啊 ，Jenny。OK 冇問題啦 ，Joey， 如果你咧想取消，去翻後邊嘅你個後邊嘅訂單嗰度咧，到時你真係好似平時你喺 HKTV Mall 啊，或者喺嗰啲地方買嘢，你咪剔走嗰一欄。跟住加翻你啱嗰個關鍵字就得㗎啦，要54，冇錯，係啦。54要咩啊？54係要呢個紅心啊，知道紅心係好嘢啊。54、53，呢啲又係啊，嗰啲咁平嘅，呢啲又係嚟緊聖誕節啦，買嚟送俾朋友啦。有盒裝㗎，唔係冇盒㗎，全部都有盒㗎。係啊，佢攞出嚟俾你睇，全部都有獨立包裝㗎。OK，唔係話冇盒㗎。好啦，你啦。我哋所有嘢都有盒裝㗎，不過會拆開俾你睇點樣嘅。會唔會問冇啊？冇混合啊！今次呢個冇混合，係啦。佢哋任溝，大佬唔任溝㗎。好啦，下一個。CPU， 靚嘢啊 ！Doctor CPU 嘅 Whitening Cream 大家好中意㗎啦。你哋最中意最好買呢兩隻。到期日係幾時呢個？28年初。28年。你哋放心啊！如果日期冇會同你講呢個前等27年到28年㗎。係。唔同你講日期，你起碼都27年以上㗎啦。OK。好。啊，呢個係我哋 CPU 一直賣得最 fit 嘅、最好嘅，我同老細攞咗嚟。有低嘢上用嘅，一支叫1秒即白，一支係我哋嘅。1秒即白呢支好多人中意。呢兩支係最中意嘅，賣得最白。嗱，我試俾大家睇1秒即白。1秒即白，我呢支叫個名仲靚，越捽越多水。咩話？越捽越多水，你唔好改長啲。佢係咁嘅，個個係咁樣叫啊嘛。越捽越多水喎個名，你唔好改長啲。啊，多水 cream 唔得嘅，要越捽越多水。事實我最尾睇下係咪啊？爆水因為佢越捽到。嗱，最低人啲水支係咪喺度啊？嗱，係咪起水支㗎？叫越捽越多水就咁樣咯，即係越捽越多爆水支啊嘛。紅心會唔會好大陣中藥味？冇乜中藥味。冇，佢會特登幫你調走啊！冇。好陣嗰陣紅心香味嗰啲。你見唔見到我用完嗰個1秒即白啊？大家見唔見到我1秒即白？見唔見到呢邊白咗？呢一支係超級搶手嗱，我 CPU 最好賣呢支。送還送。呢支咧其實因為1秒即白。你哋見唔見到我？我要攞埋，唔得，要影我呢支啊！越捽越多水啊！越捽越多水啊！咁你影呢支啊？呢支咧？你要俾佢睇下，我越捽越多水啊！呢好勁啊！見唔見到啊？好似種絲襪咁啊！尤其是呢嗱，見唔見到呢個手踭位先？點樣嗱？呢個 CPU 咧，其實咧呢一支嘢咧，見唔見到個手都係官嘅嘛？越捽越多水啊！越捽越多水，我荷包越嚟越多水就好啊！我都官啊！如果我荷包越嚟越多水，嗱呢個咧，呢支 CPU 嘅美白咧，其實咧我哋上幾次已經冇再做喎，但係好多 fans 咧都打電話嚟，即係都有嚟問 CPU 其實所以我話你睇下，做得雙11，跟住攞得靚嘢啊！冇講攞啲渣嘢出嚟。唔着數嗰啲俾人哋買啊！見唔見到 difference 啊？百幾多呢隻？見唔見到啊？百幾都百成度啊！攞啲好嘢。頭先咧，我洗埋嗰隻手，我用嗰個咧蝸牛洗埋隻手仲白，見唔見到？白咗幾多？
會唔會白死？會反光射死人咯。而且佢又唔係死白，係自然色白。係啊，好似搽咗咧，好似即係自己咧，好似着啲絲襪咁。呢支好多人原價幾多錢㗎呢支嘢？原價188。188。唔係188，係200幾蚊嗰度，我哋拍以前賣緊100幾蚊㗎。即係以前都要折咗都要賣100幾蚊。係因為呢支係咪？係呢支其實。係唔係50秒個？呢支我哋係大支裝，以前我哋賣緊50秒裝，依家係呢支係100秒裝。100秒裝。大支。嗱，你有幾多支？最好賣㗎。呢個不過呢個有幾多支啊？呢兩支最好賣嘅，一支係數銀1秒之8，一支係有限量嘅，等我睇睇。睇你幾多支先？快啲搶！少啊，全部都限量㗎。冇啊，所以搶啊，因為我攞都係100幾多咪即分。每款40支。快啦，搶啦！一陣要最後提其他俾你搶，快啲搶下！好嗱，美白嗰支就係呢個 A31，88蚊今日。你買嘅50秒嘅支嘅價錢係原價以前折咗都要188蚊，唔折嘅時候係200幾啊。最好賣嘅係寶水紅呢隻美白，今日88蚊，88蚊一支係88蚊支韓國嘢，跟住呢個係呢個就係咩水話？越捽越多水 ，A30越捽越多水，點解？俾錢嗰陣係3支333，你係咪去？你哋 sorry， 你哋係咪未去到最尾俾錢嗰欄？你哋要去到記住，去到最尾俾錢嗰欄先至會個折扣出翻嚟㗎。加咗衫啊，佢可能係加咗衫喎。定係你阿虎，定係你頭先加咗衫啊？洗面嗰支咧，因為咧呢一個買一份已經得啦。係洗面嗰支咧，阿虎一支你打一個關鍵字已經一套3支啦。你唔好加衫啊！佢即係加 A 嘅衫50所以已經3支㗎啦。到期係幾時？28年啊！你哋放心啦，全部都係27年、28年。如果你唔好嗰啲日期1年以內，我會同你講。阿虎，所以你要喺後台咧，你揀翻2個關鍵字先。可能因為你頭先係咪打咗加3啊 ？A35加3，因為呢一支咧一個關鍵字已經有3套噶啦。總之，如果唔同你講嗰啲日期，body lotion 係 body lotion。唔同你講嗰啲都起碼27年、28年。如果1年咁上下咁，或者大半年、1年，我哋會同你講清楚嘅，放心。所以今日你買到嘅全部都係最好、最平時好賣嗰啲，攞嚟有數量乜嘢就特價嘅。係啦。呢支係最好嘅，1秒即白。越捽越多水，又要白又要多水，咩叫越捽越多水啊？即係你搽補衫，即係其實真係補衫，係咪越捽越多水？即係咧，佢真係咧，佢個非常之超級補。嗱，Dr. CPU 係好出名㗎嚇，佢真係咧一個咧。係咪㗎？你捽到佢唔會啫？真係好濕。佢係咪真係好多水啊？真係越捽越多水。係咪先？嗱，因為佢捽咧，你見到咧，佢啲水點，你見唔見到啲水點喺我隻手度啊？係因為出水嘅，真係出水啊！索咗落去，佢越捽越多水。可以搽面㗎，可以啊，呢個係面霜㗎。面霜 body lotion 面霜都得啊，因為佢咁大支啊嘛，面霜 body lotion 都得，仲要咁抵喎。所以咪叫越捽越多水咯。真係啊，2支都要買啊！即係一出去一捽已經係水點嚟㗎喺隻手度，已經係水點。個名唔係鹹濕，係。真係叫越捽多水咁嘛？未試過咁平㗎，呢個 Dr. CPU 第一，因為我係幾次，韓國已經好多次冇買呢支。你以前賣緊係88蚊，可能得50秒嘅，依家100秒嘅容量。係啊，因為咧同埋之前我哋好耐冇做過呢隻係好多 fans 嗱 Popo 就知，真係好多 fans 問我哋幾時再做嘅呢支，今日仲要咁平，史上最平啦，未試過咁平啊！你自己打關鍵字啦，唔好咧。錯過今日嘅雙11優惠啊！今日雙11嘅優惠係真係，唉！總之多水啊！多水啊！真係你哋多水啊！你哋多水喉啊！係我哋真係荷包乾眼化。唉！哇！6000幾蚊機票韓國嚟香港啊！你都唔知買唔買？真係好貴啊！你咁嘅都唔賺唔賺到機票？你酒店啫。係咯，酒店貴1倍。酒店再貴點解？因為雙11啊？咩日子啊？又唔係假期？奧運會啊！全運會啊！有全運會有咩啊？美容，所以搞到啲機票啊啲。係喎，美容展啊，係啊，係啊，美容展啊。好得人驚啊！通緝係幾時用？通緝係其實你想白啲嘅時候用咯。即係如果你想唔想化妝啊，但係想個感覺望落去又白啲啊，或者你着短裙啊，咁你想你條腿望落去白啲，好似着咗絲襪咁啊，咁就可以用咯。係2支係咪都係 body lotion？body 又得，面又得，係啦 ，body 面都得，其實佢係面嘅。不過因為平到咁，你咪搽 body 都得咯，係咪先 ？body lotion 都係咁平啦。多水嘅精華，
面霜，人哋都陳真茶都得㗎。真係好水嘅。88蚊，真係好水，真係好水，真係越捽越多水，真係非常之水潤啊！即係搽完之嗱開頭白色啦，搽完之後咧，我唔知你望唔望到咧，係有水點㗎，見唔見到啊？見到啦！你見唔見到水點？即係就有水點喺上面㗎，係超級水潤啊！捽到水都出晒嚟嘅。係啊，真係出你睇，嗱而家仲多，你見唔見到啊？係真係有水點㗎，超級越捽越多水真係，我明你講咩？越捽越多水真係。明啊嘛。A31係美白，係啦，佢唔係美白，係1秒即白。你搽完之後已經白咗㗎啦，就好似咧幫你咧即刻減咗1度嘅白，肌膚1度嘅顏色，即刻幫你美白嗱，更加白啦！我而家搽完之後。你哋想要白定要多水先？見唔見到啊？兩樣你搽完之後即白，佢唔係化妝品，佢係護膚品，絕對用得。所有嘅我做嘅產品。呢邊係保濕。嗱，我係一個超強敏感嘅人，我用得上去唔起紅粒嘅話，就表示敏感性肌膚都用。一邊就係呢邊就係保濕，呢邊就係美白，你睇下。你睇。CP 要幾勁啊！一定要。好，幫我影相。一支多水，一支美白，越擠越多水。OK， 好啦，下一個。冇啦，幾隻支冇啦。冇啦。CPU 斷晒啦。嚟啦，微針，好多人要揾嘅微針。係。100針膠原蛋白微針，佢入邊仲帶埋 MM 㗎，100針同埋300針，個個都係 CPU 微針。我咪荔枝一齊用可以，用完保濕再用美白。嚟啦，微針盒前部50ml，入邊係高濃度 collagen 同埋 MM 㗎。Dr. CPU 嘅微針，好好用過嘅話，比出邊啲微針仲要。100針，又好用又抵。有300針。100針，你嘅特價俾你哋。係。168蚊一支，2支，299。原價係幾多錢啊？原價300幾蚊。原價300幾蚊一支啊？即係今日買一送一差唔多啦，如果咁價錢。原價300幾蚊一支，今日係299兩支，可唔可以用混搭嘅呢個？呢個唔得喎。都唔同價㗎。哦，因為唔同價兩個，100就又係100支130，一個300。因為佢入邊嘅成分濃度比出邊咧仲要高，仲要濃。上次700針都未到。嗱，我想講，如果你哋咧700針嘅人咧，未必日日用到嘅。700針話先要搽頭嘅生髮。搽埋頭，係啊。700針咧，因為咧700針未必你想日日用嘅，因為咧你真係會有吉嘅感覺，吉到聽朝嘅可能。咁可能有啲人咧會1個禮拜用1次或者2次夠㗎啦。咁但係咧，如果咧你300針或者100針嘅咧，係可以日日用嘅。咁100針對我嚟講已經係冇嘢冇感覺，沒有感覺。總之吉慣咗已經冇感覺㗎啦。300針嘅話咧都有少少，但係咧你第二朝都冇感覺㗎啦。但係如果700針，如果你加1加2係仲平啊，微針。係啊，嗱記住。加2有兩色價㗎。嗱呢個咧係微針膠原蛋白精華，仲要係有膠原蛋白喺入邊嘅微針。NMN 成分啊？係啦 ，NMN 成分。如果加2嘅話係再抵啲㗎嚇，記住嚇 A25加2係150蚊一支。跟住如果 A26加2嘅話咧，就係338蚊兩支，所以仲抵啲㗎。未用過，係啦，未用過用100針，係啦。等你試下個感覺先，試下個感覺，係啦。先，吉慣咗之後，你就可以升級。係啦，全部係啦，冇錯。有冇500針？500針，我哋翻去。呢個冇，翻去韓國做，但係我覺得咧，如果咧你未試過嘅話，100針絕對應該試下嘅。100針嚇，100針就係呢個。A25加2咧係150蚊一支啫，299兩支啊，299兩支。即係350蚊啫唔使。係啦，我冇走光喎，邊度走光啫？有走光咩我？我走光。我入邊呢件白色係背心嚟嘅，入邊係呢件咧係假兩件。你放心啦，走光我都唔會夾佢嘢嘅，你放心。我冇走光啊 ，BB， 你放心嚇。呢個係 A25加2，結啦加2係會平啲啊嚇。打完 laser 可以唔好。打完呢實唔好用微針，用保濕嘅嘢。一陣間話俾你聽咩保濕，係啦。一陣我俾你介紹。一陣間俾你呢個咧就係咧，你平時咧係愛嚟咧。如果你有水光肌啦，如果你想要水光肌啦，或者咧你喺搽一啲咧乜嘢之前咧，你搽咗眉心先，跟住之後先搽你嘅精華咧，係會幫你更加好吸收佢嘅。
因為微針係啦，嗱 Timo 好識啦，打完底再敷 mask 係好用，呢個打底然之後敷 mask 係好嘅。將你毛孔打開咗之後，你啲精華安瓶即刻熟起身入到你滲透入皮膚入邊，可以將你平時咧安瓶精華可以發揮嘅效果快速度翻1.5到3倍嘅效果。你諗下，得開咗你嘅毛孔即刻熟起身滲透去，因為微針以前嗰啲去美容院係先破壞而再生，你微針用微針最好嘅效果啫，凹凸位同埋啲毛孔粗大，凹凸位同埋啲毛孔粗大嗰啲人用微針嘅效果最好。係，同上次嘅微針有乜分別？呢個牌子唔一樣，其實我哋公司都係 CPU 同我哋點解 YesLab 都係同一個公司出㗎，但係佢嗰隻子彈 MM 呢個子彈係 collagen， 可以將我哋嘅收緊。嗱，呢個係有 呢個係微針加 collagen， 嗰個微針加 NMN， 咁啊你哋自己睇 collagen 係非常之好嘅。女人最中意用 collagen 啦。係啦，真係女人係一定要 collagen 嘅，慢慢就會變。其實用完微針咧，你會覺得呢面咧會靚咗、光澤咗，你用 collagen 加埋 NMN 一齊夾下用，仲好嘅感覺。好嚟咯喎！嗱，俾多5秒大家打關鍵字。嚟啦。冇啦。即係如果你買2支，呢支係150蚊都唔使。係。如果你係咪先？如果呢真係你用平咗，每一支單平翻20蚊有多人，你諗下買2支係最着數嘅。冇錯。嚟就嚟啦！有啲咩？繼續攞嚟炸機，快！又要炸？係啊，炸機。粉啊，鮮油平啊，睇先，4個倒木。染膜嚟啦！呢個咧嗰陣時啲人好中意嘅，有咧 Sika， 有4個粉狀嘅膜，有啲咩介紹？嗱，出邊你都知啲粉膜唔平㗎啦，都要20幾蚊一個，到30幾蚊一個。今日因為點講，其實出邊啲粉膜，呢個好睇啊！好多都係我哋即係點講，我哋公司幫人哋生產㗎。今日。男人都要 collagen 梗係啦，女士內外都要 collagen。我認真㗎，我哋研究得好聽多化妝品。嗱，呢個有我哋補水補濕㗎，呢個有美白㗎，呢個有 collagen 㗎，生態㗎，呢個有我哋嘅積雪草 Sika， 即係點講啊？即係修復。我哋唔想一個賣。點樣佢曲點樣打？如果唔一個賣啊？唔一個賣，冇得一個賣㗎。我知啊。要選5個啦，打5個，自己打5個關鍵字。即係咁樣，我覺得你打5個啦 ，A10即係點啊？咩話？55蚊5個？係啊，即係11蚊，我冇理嘅。11蚊一個？反正都唔賺錢嘅，你包運費。11蚊一個？你包我出豉油，你出。原價係幾錢啊？唔係我出隻加你出隻豉油咯，唔好理佢。哇！11蚊嗱，今日唔好理你，唔好講咁多嘢啦。呢個大家都知道㗎啦，溝粉溝水自己打嘅泥膜。A16就係保濕。A16保濕5個就係55蚊，自己打5個關鍵字先。如果唔會計你任溝得唔得㗎？任溝都得，呢個任溝嘛。佢話任溝，我唔得啊。呢個任溝嘅。阿嘉嘉任溝得㗎喎。係，送咗20個贈品俾我。哇！上次阿祖 Vita 買，送咗20個贈品俾佢。係啊。係啊，送咗好多。我唔記得咗呢件兩冇單，我冇發過貨啊。嗱呢個。玻尿酸咧，係喎，冇單啊！喂，呢個玻尿酸啊，就咁呢個玻尿酸都買5個啦，55蚊5個啊 ，A16已經買5個啦，跟住呢個積雪草 A17，膠原蛋白又要買啦，總之你任溝5個55蚊啊！A19係膠原蛋白，我唔知啊，唔關我事，陣間我。仲有維他命呢個美白係 A18，呢4款係唔可以任溝先？可以任溝啊！最好大佬唔俾任溝，佢俾任溝嘅。可以任溝啊！我本身我唔俾任溝㗎。嗱呢度先，總之我而家攞住嗱，你見到啲關鍵字啦，總之係咪？美白係黃色嘅，跟住咧紅色呢個係膠原蛋白。呢一個係玻尿酸啊，大佬，你就咁 A16 5個都抵啊！點用？嗱，打開佢之後，佢有啲粉，佢入邊有條線嘅，倒啲礦泉水就攪勻佢，佢入邊有個羹嘅，有個羹嘅攪勻佢，2個羹，你搽下塊面。我可以開俾大家睇。可以，但啲粉唔好吹晒睇俾我啊！但係開咗未開㗎？唔係啊，開咗咪冇咗個關鍵字咯。嗱，總之你嗱，依家開俾你。一打開佢之後，佢有條線㗎，佢入邊啲水分。
啊，係啦。嗱，我走開佢啲風扇吹晒我俾佢陣粉啊！我要走開啲粉啊！我開個美白俾你啦，不如。我唔理你乜白。嚟呢個，你影相先，影相先。去啦。11蚊一個癲嘅真係。11蚊一個啊！嗱，仲要包運。呢個咧，哇！我都話一粉。係啦，咁開咗有好多粉喺入邊啦。佢入邊有條線㗎，有間㗎。有個根，跟住有條線。你佢有間水倒到嗰度搞人嘅之後，你就熱膜嘅，你爬上去15分鐘。係啦。關咗之後成塊熱膜搣翻出嚟，之後滾一聲都識得靚晒。係啦。奶咗奶啦。15蚊美容院用嘅泥膜啊！11蚊一個，等於買5個55蚊。你自己揀5個係最抵嘅，咁你想買10個都得嘅。即係 A16到 A19，你任打5個，即係到時候結稅嗰時候幫你。其實俾我揀咧，你點都要咧揾呢個玻尿酸噶啦，玻尿酸係最補水嘅。即係補水就打底先啦。同埋膠原蛋白呢啲係。勁啲噶嘛，你而家呢啲係一定要買啦。冇你白得唔攤啦。舒緩咁你，但係即係我有時話，如果做完啲高能量嘅，你咪用啲舒緩嘅積雪草面膜舒緩你塊面咯。咁啊美白你啊，大家即係你中意美白嘅就美白啦。呢個 A18 5個係55蚊啊，今日抵到爆，真係抵到阿媽都唔認得啊！你自己打5個。OK， 自己打 OK。嗱，快打啦，因為我好多產品啊，今日我哋而家咧1/10都未講完啊，係啊，好驚啊，搞唔掂啊，真係1/10都未講完，快啲打啦吓，唔好諗咁多，擺咗入購物車先，真係嘅，今日入到嚟，因為我哋想快啲，咁你哋唔好諗，快啲擺入購物車，然之後你哋臨尾你咪再睇下自己想要啲咩咯。即係我認真講句，雙11以下真係唔賺錢嘅，係好多陣就講。我哋真係連機票、住宿都要蝕埋本㗎。係啊，陰公啊！小心啊！我都想喊啊！我都從來都唔做蝕本貨嘅。你喊？你啱啱換咗個新車喎，你喊？我都唔中意做蝕本貨㗎嘛。喊！我都未喊啊！我先大鑊，啱啱學費加學費啊！我女啊，啱啱我仔我女學校。我唔中意做蝕本嘢㗎嘛。加學費啊，真係。係奶都奶啦 ，yes 啦，係啊，肥嘟嘟啊，又講嘢啦，肥嘟嘟奶都奶啦，佢話。我賺唔多錢，你翻去你唔使出糧啊！你都唔想出糧，肥嘟嘟。肥嘟嘟，有冇想念我啊？係啊，冇錯 ，list， 你就咁呢個 A16啊，加5啊，都抵啦。我賺唔到錢會行過。A19加5。你想唔想吃飯啊？係啊，平到嘔啊 ，Timo。我們公司連飯都沒得吃啦。Timo，你而家直頭入貨啦，幫你公司。肥嘟嘟。幫你公司入貨啊，肥嘟嘟真係。我們公司這樣不賺錢，我們吃什麼飯啊？入貨 ，Timo，即刻入貨啊！而家。連招都冇得。佢又喺度爆韓文啊！佢而家。我哋個肥嘟，我哋連招都冇得食。佢講咩？佢講咩韓文啊？佢肥嘟嘟。佢話好掛住你，叫你快啲去韓國。係，我會啦，12月，Hello Vanessa，波波，係啦，嗱真係你繼續聽我啦，呢個 A19咧 ，A19 呢個 A19咧就係嗰個膠原蛋白、玻尿酸呢啲一定要嘅，呢啲叫有異性冇人性。係，冇錯啦 ，Candy。醒目啦，聽我講，你梗係玩啲最正嘅嘢啦，玻尿酸啊、膠原蛋白嗰啲梗係要啦，係咪先啊？積雪草大把有，不過你都可以買嘅，今日咁平，係咪啊？我咪唔同你即係得閒用下呢個，得閒用嗰個11蚊一個啊，抵到爆炸，抵到爆炸。OK， 好啦，嗱，俾多10秒大家，10，係啊，上次買咗好多 mask 俾客，係喎，送俾客都好，係咪啊？10、9、8、7、6。5、4、3、2、1，呢啲同批發價冇兩樣嘅，真係批發價都差唔多個價錢。信得過去都有得過去。好啦，過去啦，好嚟啦，好走。唉，好。傷心欲絕。點解啊 ？Miffy 話咩？點解啊？冇得解。好啦，嚟啦，走啦。跟住點啊？揾啲好嘢俾你，勁嘢俾你玩下先。好。有啲咩
勁嘢？拿出嚟！拉咗嚟啦！哇咩嚟㗎？呢個 Olive Young 嘢啦，係咪啊 ？Olive Young 嘢嚟㗎。有 Daiso 版，有阿 Young 嗰個版。Olive Young Daiso 版。阿 Daiso 版嘅話比較啲，即係點講配方比較低啲，阿 Young 嗰啲版嘢比較濃啲。係Young就濃啲。因為價錢。咁呢個 Daiso 點樣啊？Daiso 嗰啲好似我哋即係香港嗰啲20蚊店啊、30蚊店咁啊。阿 Young 嗰啲啊，我唔得，我要靚啲，又貴啲，100蚊以上嘅。哦，OK 好。100蚊以上賣嘅。好。呢個阿 Young 賣嘅100，即係點講係要過100蚊一盒嘅。係。今日。過100蚊一盒，即係一包要過100蚊。係，我係攞出嚟。係。即係點講？佢生攤咗好多，因為佢啲連鎖店大啊。你入翻鏡咁不如試下。佢啲連鎖店大，即係點講咧？我哋 CV 幫佢生攤，我哋。唔好同佢賣，我攞咗批出嚟。係，佢因為佢有量生攤壓低個成本，我攞出嚟俾你哋。係，原價呢個要過100蚊。大概係138蚊一個啦。138蚊一個嚇，大家聽138蚊一個。今日呢個你哋睇咩成分啊？佢就算有好多隻版本㗎，有 Daiso 版啦、Young 哥版啦，Olive Young 版好多版。嗱，呢個係 PDRN 加玻尿酸嘅保濕修復滿屏。PDRN 就下降嘅 PDRN， 而家科技最高科技嘅 PDRN， 再加玻尿酸嘅保濕 booster 安瓶，點樣玩嘅？點樣用㗎？你一陣先嗱，我呢個嗰邊啊，跟住尾當我哋呢個就係玻尿酸 PDRN， 跟住呢個咧，當我哋呢個勝肽啊，勝肽 collagen， 勝肽加 collagen 啊嘅緊緻係緊緻，哇！就我真係啦，我知係明白。塞個 syringe 入去，塞個嗰個針入去扯佢出嚟咁樣啦，係咪？跟住尾到我哋嘅維他命加曲胱甘肽美白，黃色係美白嘅，我好清楚。維他命加曲胱甘肽。呢個係積雪草係咪啊？積雪草。積雪草真正嘅。奶啦。好啦，奶啦，嗱。4樣嘢。呢盒嘢你搶到賺到啦。搶到賺到啦，嗱真係。有數量啊。點玩法啊？嗱。俾你邊種嚟？冇所謂啊！俾你靚嘢，我都要俾你哋睇啊！係呢個好好玩噶。呢個係玻尿酸啊！呢個係 PDRN 加玻尿酸。PDRN 加玻尿酸。嗱，哇，好大支喎！佢係高濃度噶。係高濃度啊 ！Dr. CBU 啊。係。嗱，呢一個針，呢個蓋。係搣出嚟。佢係唔會漏噶嚇。係。拍針啦，拍入去，加入去。啊，係。你攞少少隻手俾你睇，哇，呢靚嘢。阿肥嘟嘟話咧，韓國爸爸而家嚟咗香港清盤貨，啲人氣咧產品平到咁，搞到我哋韓國嘅員工要食泡菜過日子。你有泡菜你手招都冇得入啊！啲泡菜都平啊！嗱，攞隻手嚟呢個就犀利，我哋噶 PDRN， 哇，睇靚嘢，哇！少少 PDRN 加，好似白膠漿咁啊 ！PDRN 再加玻尿酸，哇，好知啊，好啊！你吹完隻手就係效果幾靚？哇，好濃度好高喎！修復，好高濃度啊，超高濃度嘅安瓶啊！哇，好即刻！請問係咪一次過要用晒？梗唔係啊！你用幾多？借幾多呀？嗱，唔會漏㗎。你掹翻出嚟之後咧，少少呀。你掹翻出嚟之後咧，佢呢個係唔會漏㗎。佢會係完全幫你封翻密佢㗎。嗱，呢支你可以用幾多？你平時唔用咁合支針就得㗎啦。哇！射出嚟幾好，哇！好犀利，你精力旺盛。即係點入邊啲濃度分量大啊？係。啊，所以好。我哋平時咁樣，我上邊咁樣放到幾好用。係啦 ，OK。好啦，嚟價錢咯喎。今日我哋買一支都比我哋貴。今日2支 111， 2支111。係，阿嘉嘉任你扣。任我扣，任扣啊！嘉嘉任扣呀。嗱，原價幾多話？爸爸你講多次。因為大概我阿欣都賣緊138。Olive Young 賣緊138蚊。係一支。係一支啊！好啦，呢一個玻尿酸，呢個係 PDRN 再加玻尿酸 A35、A34、A34、A34，立唔立？佢唔立，佢係好 rich， 即刻索，即刻收晒。
到期日200年㗎，200年8月底添啊！好，跟住咧呢一個 A35新貨㗎，唔係臨期貨。A35就係 Collagen 勝肽，我諗個個都中意哇！呢個一定要買啦！控就彈力 A35一定要買，喂，總之你 A34、A35都一定要買啦，係咪先？我黐好啲先 ，A34、A35都一定要買啊！今日嘅數量又搶到賺到，係啊，真係好抵啊，冇問題，抵到癲咗啊！哇！呢衫呢件死一 set，你真係好，跟住跟住嗰個係積雪草。積雪草，你頭先咪講話就嫌咩嗰啲激光療程嘅乜嘢係啦，做完激光療程嘅積雪草 A32，修復啊呢個高濃度 A32。跟住嗱，呢個我哋限量幾多啊？呢個每一包。仲要幾十咧？你條件你打。係啊，搶嘅。每一樣得幾十盒嘅。每樣幾十盒。呢個仲係維他命加谷胱甘肽。維他命加谷胱甘肽美白 A33。哇！精華係當精華，有啲係安瓶，精華安瓶。史上最平嘅今次，史上最平。係安瓶㗎。係啦，嗱睇住啦嚇，呢個係第一，呢個係玻尿酸。PDRN 玻尿酸 PDRN 加玻尿酸。呢個係勝肽 collagen 勝肽 collagen。呢個就係勝肽 collagen。呢個高濃度雪茄積雪草。呢個係維他命加谷胱甘肽黃色。未試過咁平啊，平過你。未試過去擁有。你噏乜嘢？咩嚟㗎？講到話。咩嚟㗎，爸爸？咩嘢嚟㗎你？一生可求。好抵啊！仲要呢啲係咩話？係 Olive Young 版啊 ！Olive Young 版啊！呢個係。所以你知唔知我人哋做到一次過做成每一款做30-40萬支，我壓低個本錢我攞出嚟先做到呢個，而且我攞出嚟我紅過5萬攞出嚟就買嘅。我愛你哦！唉，你快啲，買就嚟啦！我愛你，愛死你！呢個真係搶到賺到，愛死你！嗯，嗱呢個係咁樣㗎嚇，記住55自己攞啲 syringe 出嚟搭，係啦。呢個靚啊靚啊！呢個真係搶到賺到啊！好，谷胱甘肽真係好用啊，係啊！快啲嚟啦！我攞住呢個，我攞住呢個。OK 好，快啲搶到賺到啊！係咪好抵啊，Timo？你抵過你自己嚟你自己今日真係嚟韓國都買唔到呢啲價錢啦。邊一個係 collagen？呢個粉紅色。哇！你個個博士 collagen。A35係 collagen，你落重注 collagen，落重注 PDRN。喂，呢兩個冇得唔玩㗎喎。哇！佢哋買4個，個咁狼啊，4個。係啊，即係冇得唔搶啊！你真係唔搶唔得。200年先過期啊！呢個唔係搶到賺到啊！新貨，200年8月底啊先，我哋講前8月底200年8月底啊！全部啱啱做得嚟㗎，Young 哥做得嚟㗎，唔係講笑啊 ！Olive Young 做出嚟㗎呢邊 ，Olive Young 嘅貨，但係幾多 ml？呢個係30 ml 高濃度㗎，30 ml 唔係精華係安瓶。高濃度。我而家都係用緊爸爸嘅谷胱甘肽超正，爸爸啲高科技嘢咧係真係，即係嗰啲個醫美級嘅產品咧真係冇得頂㗎，真係冇得頂。我俾咗好多朋友用完咧都係要翻轉頭買嘅，真係嘅。精華安瓶勁過精華嘅安瓶，高濃度嘅，即係話你嘅次序，如果用嘅次序嘅話咧，就係你用完嗱，譬如你話做完爽膚水啦，有微針嘅就用微針。冇微針嘅就用安瓶，好啦，用完微針就用安瓶，用完安瓶先用精華，明唔明白？分等級啦吓，因為咧最濃度最高嘅就係安瓶，所以呢個就係安瓶，濃度高過精華嘅，咁咧喺爽膚水啦或者係微針之後用 ，OK 明唔明白？點解要用微針先至用呢個咧？因為微針咧佢會幫你更加去導入去深層，導入去底層，所以咧你用完微針個效果係更加好嘅。咁頭先我哋有2支微針㗎啦，我唔知買晒未啦，已經唔知去邊啦。喺度。係啦，咁如果要打微針嘅咧，都可以打啦。嗱300 ml 嘅話，300針就係呢個咧 A26+2咧係338蚊2支 ，A26+2呢個係300針，300樽我覺得係最當我嚟講係最簡單又最好用嘅，因為100針對我嚟講太少啦。A25咧呢個係100針嚟嘅，咁但係如果未用過微針嘅朋友咧就可以用啦。
超好，我都已經用過晒爸爸嘅產品，係啦，可以搽眼啦。因為呢個可以略過，輕輕略過，係啦，唔好厚敷，係啦，輕輕略過 OK 嘅 ，OK。好，嗱呢個啦 ，OK 好啦，俾多5秒嚇，5秒，快啲打關鍵字5秒，俾多5秒。搶到賺到啊！係啦，真係搶到賺到5秒，5、4。不得了呢個嘢，真係不得了。你又想係嘛？2、1、0 OK 好啦，嗱下一樣嘢啦，因為真係今晚好多樣嘢，所以我都想每一樣嘢擺耐啲俾你哋慢慢打關鍵字。如果唔係咧，有排我哋今日咧，聽朝都做唔完啊個 live。OK 好，行開，完咗呢個幫我攞走佢，唔該。好，跟住呢個亦都幫我攞走佢啦，唔該晒。跟住咩梗係有？呢個蓋要唔要翻啊？唔要啊，送俾你啊。呢個蓋唔要。要唔要送俾你啊？好，跟住之後乜嘢？咁多嘢都唔知講乜好真。呢個？呢個啊？嗰個。哎呀，講下沖涼啊，旅行裝啦，唉。嗱，呢係咪有一個？點解呢個？喂，呢個係咪個水啊？係啊，一支超好用啊！呢支水。一個嘴啊！嗱，講少少頭髮產品。嗱，呢個咧，大家知道呢個嗱，呢個少少頭髮產品同埋咧，呢個係旅行裝嘅沐浴露。嗱，呢個叫做咩嘢話？8秒幾多秒？呢個7秒旅行裝沐浴露。我同 Popo 咧都超中意用呢個。好多人都中意沖涼嘅旅行裝，唔要正宗旅行裝。旅行裝去旅行北上，即係7街份一流。呢個7街份一流，呢個7街份一流，一個 sachet 咁樣嘅，入邊有幾多個？20條。呢個咧係神經酰胺嘅香水沐浴露旅行裝，呢個係粉紅色嘅。好，呢個。都係，不過唔同嘅味道。一個咧呢個係花香嘅味道，黃色係花香味道，粉紅色嘅係 Sweet Love。嗱 ，Sweet Love 咧係好出名嘅呢個牌子，浪漫啊，浪漫睇下，我嗰年紀已經冇浪漫噶啦。係啦，佢冇啦，佢用花香啦佢。係啦，我呢啲年紀我仲有我希望仲有浪漫嘅，啊仲等緊，係啦。咁樣咧，好黃色同埋粉紅色，今日。入邊有22支啊吓，22支，原價幾多錢，爸爸？原價係100幾蚊，我記得我上一次喺韓國買88蚊一盒。88蚊一盒，好。今日原價喎，你講緊優惠價88蚊一盒，原價應該係130幾蚊啦。130幾蚊一盒。今日唔好講原價，萬一。呢個冇得運，呢個冇運扣啊！呢個冇啊，一個關鍵字已經有啦。好嚟咯喎，呢個 Popo 我哋有幾多？呢個我覺得好少嘅呢個頭先。兩快啲嚟啊！呢個幾多？check 每個30。點話？搶完啦！每個30 set， 嗱每個30 set 完咗就冇啦。呢個 A41 111蚊買1送1。呢個。呢個係 Love Sweet 啊，係浪漫嘅味道嚇，浪漫嘅香水味道，香水味道，佢好浪漫，係啦，呢個 A40 就係花香味道，111蚊買1送1，原價係138蚊，就算佢做折扣優惠都係要88蚊一盒，今日118蚊買1送1。冇得唔買㗎呢個，你唔買真係對唔住你，我好中意用，我次次去旅行。你跟住尾個依家香港疫情開放咗之後，基本上得閒就飛去旅行。係啊，你北上啦，你都唔想去用啲酒店嗰啲沐浴露啦。你知唔知啊？我而家次次去親韓國咧，我已經用晒呢啲㗎啦，即係唔會再帶一啲旅行裝呢啲細裝呢啲咧，唔帶啦，我全部帶晒 sachet， 因為咧係咁樣係最方便，亦都係最輕。我又最乾淨，唔會驚佢漏啦。有陣時咧帶呢啲咧，你知搭飛機啦，啲氣壓咧，可能咧一插咗袋，哇漏晒。呢個係絕對唔會漏。沖涼旅行中最方便。好方便，真係好方便㗎，亦都係最靚嘢，仲要係靚嘢添喎。呢個係韓國嘅好靚，你搽完之後亦都有保濕嘅作用啦，又有香味啦。我去親旅行，而家已經唔再用呢啲旅行裝，我完全換晒呢啲㗎啦 ，sachet 㗎啦。好，嗱佢中意入鏡入一半都得㗎啦。花香係咩？香啊，超香！同埋咧，佢個 Love Sweet 咧係個香水嘅味道嚟嘅。有啲似我記得嗰時係唔知邊隻咩香水味嘅。Chanel。係 Chanel 嗰隻香水，係
係嗰隻香水味嚟嘅，係嗰隻我都記得，係啦，花香同埋襯咧話。我唔緊要，我哋試嗰隻味啫，唔係講佢牌。係啦 ，OK， 好啦，俾多10秒大家打啦，呢個跟住我就要嚟另外一隻。呢隻。哇！呢隻正，呢個個都話做正，嚟得嚟。呢個冇噶啦，呢個8秒，一隻粉紅色。噴藥嘅點解？我都話唔好含啦，含住點辦？你含唔到啊你而家。我唔識含噶。嗱，呢個粉紅色係柔順嘅，呢個藍色係蓬鬆型嘅，即係點講？我個頭髮點會夾起身，鬆弛感。呢隻係咪即刻柔順8秒？8秒 hair mask。即係點講？你可以洗完頭半濕仲係就咁樣。嗱，我倒少少俾你哋睇啦。咁樣。應該要攞啲。攞個杯出嚟。攞杯仔嚟。水。呢度。我哋攞個紙。唔使啦，佢個即係呢度有虛關。係咯，呢度攞啲少少水。係啦，佢會俾埋呢個你㗎嘛。先得礦泉水。呢度倒少少水。邊一隻係上？呢隻。Love Sweet A41。呢個好好用㗎，真係。個個都識㗎咯喎。有冇旅行洗頭水啊？我哋今日冇啊，太多啦。好嗱，但係呢個一定要買。嗱，好啦，而家你見到我哋倒一啲水喺呢度啦。嗱，跟住係咁肥㗎啦。係咁肥佢。嗱，佢會變成哇嗰啲膏狀嘅嘢。佢即刻咧變成咧膏狀嘅。呢個就係好似我哋嘅膏狀㗎啦。呢支我想同你哋講。好正啊！呢支見唔見到啊？即係你知唔知我點用啊？爸爸，你知唔知啊？就咁我當護髮素，就咁懟落去洗。我就咁懟落去洗。嗱，護髮素嚟㗎嚇，但係佢係水狀嘅。咁但係你冇開啊？sorry。佢咧係水，但係咧佢一遇到嗱，見唔見到水狀？佢一遇水咧，即刻咧變成咧膏狀。但係你知唔知呢隻？係勁滑，用完之後好滑，滑到冇朋友。啲頭髮都要做髮膜㗎嘛。真係冇朋友。我哋做面膜，但係頭髮都要滋潤，都要做髮膜㗎嘛。係啦。嗱，今日168蚊現價。呢個都係水嚟㗎嘛？係，兩支一樣，一個係蓬鬆型，呢個藍色蓬鬆型，呢個一個係順滑型。奶啦，嗱，價錢一樣。唔講168啦，唔講原價。原價168。今日都係要3條1買1送1。3條1買原價168，今日3條1買1送1嚟咯喎。奶啦，嗱 A38係順滑型，用完之後順滑柔順嘅。滑捋捋。蓬鬆型。即係唔錯啊！呢真係要買呢個，原價係168，今日111蚊買1送1。A39。奶得奶啊 A39係蓬鬆型，自己打翻件字。影張相先。好。奶得奶啦。攞埋呢個兜啊！攞揸住個兜。攞個時間俾我啊。OK 好。用完要洗手。